喂，你好啊，西。你好，喂，係真係初次上嚟呢個地方啊！多謝你先。係啊，咁啊，今次就我哋要介紹下呢兩張呢隻犀利啦嘅黑膠碟喎。犀利啊！因為近期都係聽呢兩隻。哦，因為你阿蕭士係 Shostakovich 啱啱50週年紀念，係冇錯。咁啊好多碟出㗎啦，已經好多碟出嚟啊！嗰套 Boston Symphony 嗰套10幾張嗰套我都落手訂啦。佢全套做齊啦嘛，都攞咗格林美獎啦。攞咗古典嘅製作音樂獎㗎啦，已經。以我所知就 Nelson 犀利。係啊，即係Andrew Nelson 而家就代替咗西斯奧沙華之後嘅話，就成為咗波士頓嘅總監啦。世界上都係大樂團咯，首屈一指嘅。咁加埋 Boston Symphony。咁仲要係兩位勁抽人猛嘅，黃宇佳冇得講啦，而家即係最矚目嘅鋼琴家啦。咁啊，Yo-Yo Ma 就冇得講，咁即係大師級。喂，全部都係大師級，或者仲有你又話佢兩個製作後邊嗰啲團隊都係犀利到極啊嘛。哦，咁係啊，因為以我所知啦 ，Recording Engineer 就係 Sean Murphy 啦，Sean Murphy 咧好厲害。即係佢，我搜查翻佢資料咧，佢就攞過呢個都係格林美獎㗎啦。格林美獎唔係，佢攞過 Oscar。係佢錄電影叻啲嘅，係電影原聲碟好叻嘅。Oscar 攞過電影好多電影獎。經過佢製作嘅超過350張碟。好奇怪嗱，你就以為一定係嗰啲錄開古典音樂啊、錄開音樂嘅錄音師先犀利嘅，原來錄電影音樂嘅人都唔勁。冇錯，所以你就話頭先喺你度聽，係即係器材又唔算係嗰啲頂尖嗰啲，係啊，但係你嗰個唐音啊收得咁靚嘅，可能佢嗰個即係嗰個錄音方法好特別咯。係啦，個電影感啊，個形象做出嚟好靚。係冇錯，因為佢Sean Murphy 佢自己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錄音方式，咁咧佢話佢擺位咧係有啲好特別嘅，即係唔係一般嗰啲 Deca Tree 啊？佢都 base on Deca Tree 一定要用嗰啲擺呢個 main mic，但係呢啲 spot mic 咧加咗啲嘢，係啦，咁咧就有擺位咧又特別，有獨門秘笈，有啲秘笈。最主要就佢好似聽講就話係佢要同 main mic 咧係要減6個 dB。哦，係啦。咁佢做 mixing 嗰陣時就易搞啲啦，同埋佢要攞個 main mic嚟主要即係話咧係收嗰個兩聲道啦，同埋定位同音，佢可能係因為咁樣着重啲。係喎，咁你講得又啱喎，因為聽起上嚟嗰個聽感係有啲同過去啲古典，譬如呢啲樂團嘅錄音有啲唔同。係冇錯。咁mastering engineer 咧就又係高手啦，殿堂級人馬啦，就呢個 Tim Martin 啦。喂，咁冇得講啦。Tim Martin 又係好嘢，嗱佢就犀利啦，六個呢個 Grammy Awards 喎。係啊，佢近期講又講，即係 DGD 錄音咧，真係可以話好得人心喎。哦。好啱我哋呢個時代嘅人聽喎。你覺得係點解？我覺得你絕對講得啱喎，因為我又唔係話好叻啦，但我真係聽呢兩隻碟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有一紮呢個舊版啲嘅 DG 收藏。咁相比地底下咧，而家 DG 錄音咧，即係我夠膽大膽少講咧，係進步咗好多。係咪進步咧？我又咁睇，可能我哋人嘅耳仔又唔同咗，即係而家係時代唔同咗。如果我哋以前咁聽，可能佢已經好犀利嘅。但到今日嚟講，嗰啲即係要求唔同咗，係嘛？點解要揾黃宇佳嚟彈？因為佢嗰種現代感係以前譬如 Martha Argerich 冇噶嘛。係，即係新派啲。新派，咁新派夾埋嗰啲錄音，咁啱幾樣嘢夾埋就正啦。同埋我即係我哋就覺得係咩咧？就係佢個錄音嘅方式，即係嗰個效果係好啱而家現代嘅音響器材。器材都唔同咗，佢收音同即係收放都唔同咗。咁因為嗰陣時嘅器材同而家有咁上下差距啊，所以又可能嗰陣時嘅錄音咧就係貨嗰陣時嘅器材啊。所以成日都講唔好即係嗱，
你買舊版我當然開心啦，但係新版唔好話新版一定唔得。冇錯冇錯，千祈唔好講。我都好同意呢個講法，係啊。喂，新版係新版嘅聽法，舊版係舊版聽法。冇錯。喂，你慢慢要教翻條 curve 嚟聽翻啲舊版都唔容易㗎，你聽得好你講好容易啊？冇錯冇錯。佢唔啱 curve，佢亦都未必100%準。係啊，係啊。所以你嘅新版就唔想咁 RNA 搞掂。冇錯冇錯，佢一定準啊嘛。唔好咁煩。冇錯冇錯。現代嘅科技係現代聽嘅。係。所以你講得好喎，即係呢樣嘢。咁啊，同埋我覺得個錄音比例咯，因為以前啲錄音個事主有時覺得就譬如好似 piano concerto 咧，個鋼琴比較上佢錄得會係前啲誇張啲。咁啊，一陣間我哋喺條片度播1-2小段俾大家。你揀咯，你。再一次多謝阿 Sam 啊，咁何崇立先生嘅光臨同埋幫我哋講解呢兩張。你即係你揾我嚟講嘢，你即係俾個機會我發表下多啲謬論啫。唔會。咁喂，下次我哋再有機會嘅話，再多啲合作。好，傾下偈啊！好，多謝晒先，多謝。流行啊、古典啊、爵士啊都得㗎喎。泛都 OK 啦。好，唔該晒。